六折出售，冇錯就係6折，每尺只需要600蚊就可以買到新口邊嘅一線光景啦！大家睇下，哇！而家咧仲係現房嚟嘅，樓下就係商場，而且仲有直通嘅巴士可以返到深圳或者太子、荃灣，完全唔需要搭的嘅，非常之方便。就算你話自己揸車，亦都唔使半個鐘時間就可以返到港珠澳大橋啦。你鍾唔鍾意？嗱，今日 Yoyo 同大家嚟到中山南部片區呢一邊咧，睇一個超級筍盤啦，6折嘅價錢就可以買到一個2000尺啊，單價只需要600蚊，號稱中山最平嘅大平層，你一定要嚟睇過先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嚟到嘅咧係10棟呢一個單位嗰度嘅，咁10棟望出去嘅話咧係一個斜斜地嘅光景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而家在售嘅係12同13棟，係屬於我哋呢個樓盤嘅樓王單位，意思係話個光景咧係比呢個仲要靚，因為佢更近嘅光，更加正面咁樣去望住個光㗎。咁我哋咧就睇一下佢嘅戶型嘅啫。咁呢度咧就係傳說中嘅2000尺啊，其實咧就係2個98方嘅單位咧打通晒之後合併而成嘅196科。就所以咧就係有2000尺咁犀利嘅，而且咧我哋而家可以睇下個露台搭通咗之後有幾咁長，成8米長啊！哇！你平時喺度小朋友跑步又好，成家人走晒出嚟曬太陽都一啲唔使話爭住睇風景啊！你話係咪好正咧？咁如果話你到期時封埋呢個窗，哇！成個廳大到不得了啊！咁我哋而家一齊入去睇下佢係一個點樣嘅構成啦嚇。嗱，呢度一個戶型圖你可以見到嘅，佢係2個98方，即是2個3房2廳2衛，即是6房嘅一個構組嚟嘅。嗱，咁我哋可以見到圖紙上邊佢嗰啲灰色嘅牆咧，係可以全部拆走晒佢嘅，然之後就任由你嘅個性發揮啦。咁啱先 Yoyo 咧都幫你設計咗一下嘅諗法，就係咧可以做成一個4個大衛生間嘅套房啊，超級正啊！即係等於你每一個人住喺呢一度咧，都有屬於自己嘅衛生間啦，再都唔使同人哋爭廁所啦，係咪好開心咧？嗱，咁我哋嚟到現場就肯定睇下佢實質上呢個900尺嘅廳有幾大，你睇，哇，超闊啊！有時候真係 hello， 你對面好嘛？好遠啊！呢個廳真係超級大，你喺呢度話真係踩單車又得喎，真係好正㗎呢個廳。就算你帶住50-60人喺呢度開 party， 絕對係冇壓力，全部人都可以好開心咁同你喺度玩啊！真係開心啊呢度，哇，舒服到！即係而且呢間2間打通之後咧，佢就係真正嘅做到3個單邊位，你睇下我哋今日吹到啲頭髮，哇，好舒服啊！超級通爽嘅一個單位，完全咧就唔會話俾人遮到你啲風啊！真係成間屋俾人感覺舒適感係極強嘅。包括咧我哋因為我哋都可以見到啦，四面八方除咗正門入嚟之外，佢全部都係有窗㗎，所以成間屋咧係好通暢、好舒暢嘅。而且佢出邊係有一個1800畝嘅呢個濕地公園，同埋我哋旗江河畔，所以呢邊嘅生態環境住喺呢間屋裏面真係超級無敵正㗎。嗱，咁呢度咧就係10棟嚟嘅，咁啊成日都講話賣緊12、13棟，我哋一齊過去睇12、13棟嘅風景係點樣嘅，就可以喺呢一度望出去啦。嗱，大家可以喺呢度睇睇。嗱，所謂嘅樓王就係咧，佢距離呢個江景係更近嘅。呢2棟咧，佢望出去咧就只有綠色嘅呢個公園啦，同埋呢個江景嘅。呢度咧係一個永久不變嘅景㗎啦，基本上唔會再有其他高樓層會遮住你嘅景嘅。所以買咗喺呢一度，你就係一個超級大無敵江景嘅一個單位，同時咧，屋企樓下又係有超市嘅，再下1分鐘咧就我哋萬億廣場，再行10分鐘咧就我哋一家超級連鎖商場啊！如果話要詳細了解下呢個周邊配套嘅朋友仔嘅話，一定要睇埋我哋嘅節目最後面啦，千祈唔好錯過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再去睇一睇，比呢個細少少，但係同樣可以望到一線江景，同時南北對流一個4房單位，而且首期預算咧仲要少翻一啲嘅噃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再去睇一睇細啲嘅單位啦。Let's go！
咁啱先我哋睇嘅係2間98方打通嘅，咁而家同大家睇嘅係114方3+1房2廳2衛南北通嘅一個單位，係比較細翻啲嘅。而家咧我哋係睇樣板間嘅，佢亦都係擺晒啲家私家電啊，同埋所有嘅嘢安晒喺上邊咧，令你感覺一下空間感啦。一入嚟咧做晒鞋櫃啦，咁如果你中意鞋櫃，我哋都可以咁樣做嘅。咁入嚟嘅左手邊咧，佢就係一個部件係露台嘅一個單位嚟嘅，咁啊細細地放咗鋼琴，其實咧如果想放床都放得落嘅，咁你可以做麻雀房嘛嚇。咁呢度咧就係只計一半嘅面積，就係半贈送嘅。咁我哋入到嚟睇到佢餐客廳一睇嘅南北通，超級舒服嘅一個廳啊！咁平時如果話啦打開埋呢個窗嘅話咧，兩邊對流真係，哇！你睇我啲頭髮，冷氣都唔使開啊，咪超正！嗱，咁我哋咧就睇到佢個廳咧係有3.8米嘅一個開間啦，都好闊落㗎嚇。幾多大嘅電視機隨便放啊，真係嗰個露台睇睇先，最緊要都OK 可以3.8米乘5.8米左右嘅一個開間，都好闊落下嘅。咁啱先都見到啦，生活露台咧就喺呢個正對面啦。嗱，一打開成間屋涼到不得了㗎。咁然後咧佢亦都放咗個6人位嘅一個餐台俾到大家，但係咧其實剩落嘅位置都係好多㗎。咁如果想再大啲嘅餐台都完全冇問題。咁最緊要咧就睇翻個廚房啦嚇。我知我哋鏡頭城街坊都係食貨嚟嘅，中意煮嘢食。一個 U 字型都可以做得落嘅一個大廚房。如果你想放一部大雪櫃嘅話咧，你可以預留多翻啲嘅一個位置。呢個係隨便自己設計嘅一個位置嚟嘅。咁呢啲咧嘅話就係一個樣板間嘅做法㗎。咁因為呢度咧佢係清水樓交付啦。如果話唔想自己搞裝修咁麻煩嘅話咧，當然你可以交俾 Yoyo 公司咧都有呢個專業嘅裝修團隊可以幫你做晒所有嘅方案，然後你係完全唔使理到嘅，你只需要講你中唔中意呢個顏色咁呢個廚房咁大咁就得㗎啦。然之後剩下嚟嘅所有麻煩嘢咧 Yoyo 幫你全部做好晒嘅。然後我哋而家就去睇下佢個正區啦。咁佢正區咧嗰邊就有3個房間喺晒呢邊嘅。首先咧洗手間嘅工位就喺呢一度嘅，咁乾濕分離咧都係足夠位置做好晒，而且係明位嚟嘅，都比較好用。咁嗱，3個房間，第一個男仔房間啦，佢利用咗個飄窗位之後咧，做咗個榻榻米，咁就會令到成間房間咧仲大啲㗎，咁啊比較慳位。然後第二個房間咧，佢就係女仔房嚟嘅。都係有榻榻米，都係全贈送，做翻個3邊落床嘅一個房間啦。衣櫃咧做到咁大，成埲牆都係嘅。咁佢整體落嚟都唔會話好窄嘅呢個房間。咁啊主人房就喺呢一度嘅。有埋洗手間嘅套間，亦都係有飄窗位全贈送。衣櫃咧佢就安排咗喺嗰一邊。咁樣 king size 嘅床咧，3邊落床冇問題，就係咁樣嘅。咁樓盤而家我哋講嘅咧就係賣緊12同13棟嘅。咁咧佢有114方啦，同埋有98方啦，亦都可以買2個98方，然之後打通變成啱先講嘅呢個2000尺嘅大單位嘅。咁啊任君選擇咯，睇下你中意點樣。咁樓盤嘅自身設施咧都係好豐富嘅噃。嗱，佢有呢個兒童遊樂場啦，有游泳池啦，亦都有一個400米嘅環形跑道，仲有每一層嘅樓下咧都有一個5米高嘅一個架空層，下邊咧都會有翻個唔同主題嘅會所，有健身啊、乒乓球啊、麻雀房啊、桌球室啊、書吧啊、茶室啊等等等嘅。咁嗰啲都係全部咧唔對外使用嘅，全部都係我哋自己業主咧自己玩嘅。咁我哋樓盤咧都會有一個5星級嘅酒店咧，就設置咗喺度，預計咧係今年10月份開業。咁呢個星級酒店嘅樓下咧就會有呢個香港嘅直通巴士啦，到期時喺自己屋企樓盤行路2步就可以搭車翻到我哋太子啊、荃灣啊嗰邊嘅啦，非常之方便啊，連搭車去揾車站都唔需要。咁今年預計都會引進呢個小型超市喺翻我哋自身樓盤嘅，所以話落樓即刻有嘢可以買到，同時亦都可以搭車翻香港，同時咁靚嗰個江景公園景嘅一個樓盤咧，
咧，係相當之適合你退休養老、自住，甚至連年輕人都係非常之中意嘅一個樓盤嚟㗎。咁現時嘅話，價錢就去到6折嘅話，單價只需要每尺係600蚊左右就可以上車啦。如果我中意嗰個2000尺嘅大平層嘅話咧，首期只需要30個，然之後月供4000就可以攞第一套啦。如果話我唔需要咁大間嘅細細地嘅，但係又要望江景嘅，咁攞翻一套114方或者98方都好正㗎。如果中意呢個樓盤嘅話咧，記得點個 like 同埋 share 翻我哋嘅頻道，同埋即時攞起電話打電話俾 Yoyo 即刻派專車去到你香港屋企樓下接你嚟現場睇啊！如果仲想再深入了解一下嘅，不妨咧繼續睇埋個片尾啦。我哋就而家去睇配套啦。嗱，從樓盤呢一度行過嚟萬益廣場咧，就係咁近嘅一個距離。咁啊過到嚟煙酒啊、火鍋店啊、超市、會所、健身、啤酒、行街食飯、睇戲、買衫、所有棋牌啊、桌球啊，哇！真係應有盡有，咩都喺晒呢一度嘅。咁入去裏面咧，即係親子樂都可以，哇！仲有咖啡奶茶嗰啲咁嘅嘢，都喺晒呢個萬益廣場呢度，就喺我哋樓盤樓下嘅啫，咁非常之近㗎。咁我哋再行多500米咧，就嚟到呢一個方向咧，都可以見到好多商鋪嘅，咁亦都已經開好晒㗎啦。咁啊，轉個彎嗱，仲有呢個零食店啊，都有好多人好喜歡嘅。啊，轉個彎就嚟到我哋1+1連鎖超級商場啦！成個廣場咧都好多嘢買啦，好多嘢食啦，蘇寧電器啦，到時買咗房需要電器、需要家具都可以過嚟呢邊去選購嘅。啊，而家都有送貨上門或者叫 Yoyo 幫你包晒搞掂都可以㗎。咁呢度咧就係最近嘅一啲配套啦。到期時屋企樓下咧都會有一個supermarket，佢會開喺屋企樓下嘅。你唔想行路出嚟咧，就喺屋企樓下都可以買到嘢食嘅，非常之正嘅。嗱，除咗啱先睇到嘅嗰啲商業配套以外咧，咁我哋樓盤對面仲有一個兒童樂園嘅，啱晒我哋成家大細老少一齊咧去嗰度玩啦。同時嘅話咧，對面仲有一條宵夜一條街，好正嘅，晚上旺到不得了。嗱，咁樣嘅配套，咁樣嘅交通，而且只需要600蚊嘅一個單價 ，total 總價60萬起咧就可以買到一個3房2廳2衛啦，係咪非常之抵呢？如果話鏡頭前嘅街坊好中意呢個樓盤嘅話咧，真係打電話俾 Yoyo 即刻派車去到你香港屋企樓下接你嚟到現場購買啦。咁今一期咧時間就嚟到呢一度啦，記得點翻個 like 啦。咁今一期拜拜先啦。